啱啱我真係尖叫咗大概5至10秒左右啦，因為我見到佢個 goodie bag 入面真係超級多唔同嘅嘢咯。譬如咁咧，佢係用咗一個平時我哋都可以帶出街嘅一個帆布袋啦。咁就有一個好簡單嘅 design，就係有佢哋嘅 logo，就係 Innisfree 咁編咗喺上面嘅。咁入面咧，你聽到啦，係有重量嘅，OK。咁然後咧，全部都係密密麻麻嘅產品，我就咁驟眼睇咧，都應該有成10件嘅 product 喺入面嘅，即係我目測啫。你睇唔睇到？見到呢一個咁嘅情況，你會唔會興奮先？至少我會咯。咁所以我就決定逐件攞出嚟同大家去講啦。咁咧最簡單咧，就同大家講咗呢3隻面膜先啦。即係見咧，其實呢3隻咧，佢哋嘅 printing 咧唔再係綠色啦，然後佢係有佢哋呢3支王牌嘅精華喺上面嘅。咁因為而家我哋都好興呢個做 C-A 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用呢個方法去養膚。咁咧佢就係去提煉咗佢哋本身呢一隻王牌產品嘅精華，然後將佢擺咗喺呢一隻 gel mask 入面，佢就變咗會係更加貼服啦，更加吸收。咁咧維絲本身呢一個，如果你有睇過 IG Reels 嘅話咧，你就會知道我哋做咗一個7日嘅 challenge 啦。你真係會見到自己啊，成日都捱夜啊，但你都會見到自己嘅膚色咧係有提亮咗嘅，即係冇個黃氣冇咁重啦。咁同埋你有少少嘅痘印啊、斑啊，都會可以幫到你咧去減淡嘅。之後咧就到咗我哋2位 Asian 嘅代表出場，噔噔。咁咧你就會見到，咦，大家都係 Asian，咁我點知我用邊個啊？好簡單，如果你係敏感肌嘅話，你容易痕啊、乸啊或者有紅嘅情況出現嘅話咧，咁你就係比較適合用呢一隻先嘅。咁如果你用咗呢隻小白瓶嘅面膜啦，咁你覺得咦冇乜問題喎，咁你又想試下呢隻濃度高啲嘅，咁佢嘅效果都會係明顯啲嘅。加上咧佢有一個不得了嘅成分，就係而家好 hit 嘅 PDRN。咁呢個咧佢就係三文魚入面提煉出嚟嘅精華啦，即係大家成日打嘅麗珠蘭入面嘅呢個重要成分。咁佢就係可以幫你去做到呢個水光肌。咁其實呢2隻嘅 Asian 面膜咧，佢哋都係講緊係幫你去淡幼紋啦，幫你去增長原蛋白嘅呢啲效果。咁咧，你嘅皮膚就可以慢慢個彈性越嚟越好啦，同埋有翻呢個脹卜卜嘅感覺。下一個咧就係佢啦，呢就係我哋嘅維絲精華啦。咁啱啱都講過啦，大家記住去睇翻我哋嘅 Reels，知道佢嘅威力先。之後我哋講到係呢一隻油菜花蜜潤唇膏啦。咁其實佢都係淡淡嘅黃色嘅一隻潤唇膏嚟嘅，不過我覺得其實男仔女仔都會啱用。咁你見到佢亦都係本身會自帶呢個蜂蜜嘅顏色啦。咁我有搽過少少喺手去睇佢嗰個光澤感嘅，咁佢都會有少少反地光咁，俾大家睇下。搽落去咧，就算我係多重疊加咧，我都唔會覺得好油。你見到佢就會係一個自然嘅亮澤感啦。咁如果你係有一啲嘅唇妝產品咧，你好中意佢個顏色，但係永遠就係會令到你超級顯唇紋嘅話，咁我就非常之推介你用咗呢一隻，然後去打好咗個底線，再上嗰隻色落去，咁就包保咧你嗰個唇嘅狀態係會好好，而唔會哇一隻好靚嘅色中間有啲裂痕咁樣，龜裂嘅情況真係好尷尬。
咁之前我 IG Reels 有講到有一個係7天淡黑色素嘅 challenge 啦，咁嗰個我係用咗一隻叫做 Vitamin C Green Tea Enzyme Serum。咁咧其實佢係有一個 twin 嘅，咁咧如果佢哋兩個可以拍住一齊用嘅話咧，咁佢效果就會快啲，同埋可以加倍嘅。咁就係佢同一個配方嘅一隻 brightening serum。咁大家都係做翻一個提亮啦，同埋淡翻黑色素嘅效果。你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係有少少係 gel 狀，同埋真係膏狀，即係面霜狀，係有啲唔同嘅。即係佢咧係非常之容易推開啦，亦都有呢一啲咁樣嘅太陽花嘅粒粒喺度啦，俾大家睇到。你一搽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帶有一種嘅光澤啦，而佢係唔黏粒嘅。啱啱我哋咧就係講到維他命 C 綠茶酵素精華咧會有佢嘅一個 partner 啦，咁就係一個面霜去配合翻。咁另外一條 line 咧亦都係一樣，呢個就係佢嘅 Green Tea Seed Hyaluronic Serum。咁咧就係都係綠茶籽玻尿酸嘅精華。咁同樣啦，佢亦都係會有佢專屬去配翻一齊用嘅一個面霜。咁相信大家應該都見過佢噶啦，我自己都係覺得，即係啲皮膚比較容易受到刺激啊嘅時候，即係你唔適合再用任何維他命 C 或者係一啲 A 醇嘅嘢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就係保持佢簡簡單單、真正嘅、容易吸收嘅、清清爽爽咁就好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就會係用呢一隻，咁佢咧擠出嚟都係同佢其他嘅面霜一樣啦，都係會比較水潤嘅。咁可以睇到，哇！超級流動性係不得了，冇噶啦，推開晒噶啦，完全已經睇唔到佢嘅蹤影噶啦，就係咁水咯，所以我真係非常之愛佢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快啲請埋佢嘅面霜出場啦。咁咧，佢就係咁嘅樣嘅。佢一打開嘅時候咧，你就已經會聞到咧淡淡嘅幽香，因為我都唔係第一次用佢噶啦，我以前都有用過。佢咧，當你攞少少上嚟，多咗啲，然後咧搽喺隻手度，你一開始會以為，咦，咁同啱啱嗰隻 Vitamin C Green Tea Enzyme Brightening Cream 都望落去都係差唔多啫，好似都係有啲結喎。但係咧，其實佢係再薄身一啲嘅。簡單嚟講，佢嘅 texture 係再 watery 一啲，同埋再清爽一啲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咦，我想嗰個水光感啦，係再多啲，再潤啲喎。又我唔想黏粒喎，咁咧嗰隻我第一次介紹嘅 face cream 咧就啱你啦。但係如果你話你只係想做到真正啦，又保濕啦，又快吸收啦 ，this is your thing，this is for you。咁我而家就會先用佢哋嘅 cleansing oil 啦，咁我就會擠一大泵，然後咧去做翻一個按摩。佢係真係有幫你塊面去做到一個愉快嘅過程。你見到你係望到都唔會話有好明顯有緊繃嘅嗰啲嘅線條喺度㗎。啱啱就講完可以卸得好乾淨嘅卸妝油啦。咁但係如果你驚好似我咁會卸唔乾淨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再用翻一個潔面泡泡嘅。咁佢呢一個咧係適合我呢啲咁嘅乾肌嘅一個保濕配方，而且都有真正嘅作用，因為佢有綠茶嘅成分啦，仲有氨基酸，咁亦都係講明啦，係可以做到保濕嘅。咁咧雖然係話泡泡啦，咁但係一擠出嚟嘅時候咧，佢係一個膏狀嚟嘅。咁然後之後，如果你係想有好多泡泡嘅效果咧，咁你就要落多啲水啦。你開始就咁沖咧，就會好似咦唔係好夠喎。但係咧，只要你嘅水係夠咧，佢就會慢慢越嚟多泡泡㗎。你中意啲泡泡咧係再多啲濃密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用一個起泡網啦，或者係擺喺嗰個細嘅樽仔嗰度咧，用個泵，咁出到嚟咧，啲泡泡咧都大概係咁樣啦，然後仲會好厚身，捽上塊面度係會好柔和、好舒服㗎。咁而家清洗好晒啦，你都唔會見到有啲咩特別嘅一個拉扯、好緊繃嘅痕跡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就諗住試埋嗰個嘅新面膜，睇下佢個效果點樣先。會 feel 到咧，佢都有啲
好似磨砂咁樣啦，啲好細好細嘅粒子。你覺得呢個係咩嚟嘅呢？佢就係叫做 Volcanic Swirl Pore Mask。咁咧佢就係主打去做一個毛孔清道夫啦。咁咧佢就可以幫你清走入面嘅污糟啦，咁就會令到你嘅皮膚咧係變得更加滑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會等翻15至20分鐘之後洗完咧，出嚟見大家。咁我而家咧就係用完啦，印翻乾嘅狀態。本身我個鼻咧就好容易收埋唔少嘅黑頭，咁佢就清到少少出嚟嘅。咁然後用完嘅情況咧，而家都係唔乾啦，同摸落去咧，皮膚好似軟軟地咁樣，都係一個幾舒服嘅狀態嘅。咁我自己混合性偏乾嘅皮膚咧，我就會1個禮拜用1次。咁大家都可以先試下，然後留言話俾我哋聽，你點睇啊？